我呢度好專一啊，有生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唔係你會唔會結婚啊？最後係啊，你有冇人中意啊？跟住咧要唔知點樣合住隻手，跟住有個人喺度將你隻手咁樣懟直個嘢。菲律賓人都有佢哋自己嘅迷信啦。哇咁好多好多。嗰陣時細個就係我哋爸爸叫我哋唔好喺夜晚剪指甲，係啦。我記得我會喺廚房唔小心跌個 spoon 同埋 fork 咧，跟住佢話咧，哎呀，我哋有個親戚會嚟探我哋啊！你有冇聽過批蘋果？如果你唔知做緊啲乜，即係你唔知喺度諗許嗰啲咩願啊，你批蘋果唔可以批斷條皮。誒，我有聽過呢個啊！呢個係講緊你將來嗰個老公啊。我覺得任何同你講緊你將來一定會點點點，我覺得全部都係 in some sense 係一個捆綁，即係你會俾個 power 咁兩樣嘢啫嘛。你將來會好好，咁如果你將來唔好咧，咁你又怪邊個咧？但係如果佢話你將來唔好，你又要做呢啲做呢啲，咁你就會 always living in fear。我都聽過好多人講話，我尊重你嘅宗教，咁你信就好啦，對你生活好啊，人生好就得啦，但係唔好太迷信咯。